Hello， 大家好。因為我見到你會打字嘅，你喺呢度，因為呢度好多人就肯定會。跟住小心。我哋唔好去講死，橙色嗰啲人係有病㗎。係，橙色嗰啲係有病。中佢對咗咁 OP 我真係覺得。望下後面啊，你望下後面啊，馬仔。我真係唔殺佢唔得啊！點解我咁講？花草小心啊！呢個係我見得最勁嘅技術啊！有個 Iron 啊，成個好少 Iron。哦，係啊，花草真係好少。喂，救我！呢個嚟，我嚟幫手。快啦，我喺度啊！我嚟幫手。哦，弊。嗱，你等下我先食 Iron 啦。食未啊？食啦。大家食晒啦嘛 ，OK。我而家買一個。就俾我8粒 iron，我買我嘅變態武器。咩嚟㗎？呢把嘢。你想要講乜嘢？哦，good。不如你試下講，不如你講嘢啦。免費收咗21 iron。我需要1粒 emerald 而家需要，我先可以有下一隻唔知乜鬼嘢。救我！你喺邊啊？我死啦！我救唔到你，你骷髏骨頭殺你㗎。我多咗好多條食街。幫手！我而家淨係想攞1粒 emerald 咁多啫。真係。好搶我嗰1粒 emerald，我要攞埋下一隻小生物啦，好。啊？但係你免費賺咗一次 kit， 應該賺咗一次嘅小獎勵。但係好似好想講嘢喎，不如我哋俾佢講嘢啦。好啊。唔係我哋俾佢講嘢，佢自己揀㗎嘛。講嘢啊！佢話唔講嘢喎。佢話唔得喎，佢話唔得喎。好重要下，講下你嘅方位啊嗰啲啊。你下一集想唔想講嘢啊？佢話想喎。下一集係幾時啊？你幾時有呢個 kit 㗎？你背住我買咗啊？有呢個 kit，我唔係買咗喎，sorry。今日本週免費咪有咯，先生。我需要5粒 emerald 喎而家。你咁你真係你睇下你背住我中咗。哇！即係背叛我，所以用咗。我點解會背叛你咧？你皮革劍啊？你皮革劍啊？橙色隊唔見人，黃色隊缺人。求1粒 emerald 都話，講得冇錯。橙色隊真係有一個 QOB。黃色始終有黃色。始終有一個咁弱嘅黃色。哦 ，OK。我揸緊個 emerald 啊！哎呀，都已經變咗。黃色都 OP 嘅話，點解特別做好選品？佢都話點解阿里點解會好選？我5粒 emerald。邊個需要3粒 emerald？我有8粒 emerald 而家。我要3粒啊！我只可以俾3粒你咋。佢有 TNT 啊！買咗啦。我要調整畫質。呢個有錢。翻嚟，唔好同佢傾。我又講呢個 kit 都係有少少迷得幫手。我收埋喺個包度先啦，嗰個咧，我覺得超 OP 啊。OK， 我嚟救你，花手有啲咩需要幫忙？殺佢哋。哇！呢個劍真係好 OP 啊，大哥。
粉色隊嘅人疊橋一定會害死晒自己人。你做人你想行就行啦，我打人過。我想噏下點解啊？行咗冇回頭路。What the hell？馬上過嚟幫手。哇！有 TNT 啊，好似。嚇！真係，我頭先好似見到嗰個嘢識放 TNT 啫。唔係喎，邊個係全部人一齊俾黃隊啊？我踢精啊，係踢咗。講嘅之前已經行動，即係大佬思考之前已經行動咗。嚇！大家有冇65粒 iron 啊65粒，我頭先有75粒，但係用晒，因為你太慢。我65粒啊！我有70幾粒喎，我頭先。但係佢哋係咪攞咗啊？馬緊張手抖。我帶咗啲嘢攞翻啦！多謝。畫質調低 ，OK。哎呀，豬！我要多8粒。我哋攞。夠啦。黃色隊翻。中間。邊個要3粒 emerald？ 我有3粒 emerald。喂，中間。夠啊！嚟保護你！我而家有4個保護。睇你唔使喎。喂。唔使你保護。你已經做逃兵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去。我哋去搞住黃色隊，另外嗰個人入攻。其實啊，佢愛你嘅，佢咁啊，明明可以翻到飛，但係佢居然冇翻，即係黃色隊真係，喂，黃色隊真係超 OP 我想講。乜啊？我呢一集。佢幾時嚟嘅？小屁孩玩呢啲嘢唔識用。我又冇用咩技能，佢就用喺我身上，佢咪唔識。其實真係唔識講。大家 OK？小屁孩唔識玩。OK，我哋就大家全 OK。What the hell？想點啊？啊？喂，我有個插住。邊度有3粒 emerald 啊？喂，個仔。我翻去。我殺咗條友啊！喂，一條友嚟咯。死我啊！大家有冇3粒 emerald 啊？我有4粒，但係我唔想俾你。咁算啦。因為有買魔。Yes， 好彩有分豬豬啊！我殺咗個好煩嗰啦，佢60咩啊？好似係搞到我都。熟咧，我 OP 咯。即係我有一個火球，一個珍珠奶茶裏面嘅珍珠。我就俾人背高啊！嚇死我！朝一俾人打咧，我啲保護神就嚟幫我啦。唉，邊個打我咁煩啊！我有9粒 emerald。我覺得好似天空上面有嚿嘢，你覺唔覺得天空好似有啲嘢喺度飛緊？應該係啊，無人機嚟嘅應該係。係啊，我咪講咗頭先個史上最具毀滅性嘅無人機咯。但係佢講係100%，我都唔知啦。放箭！魚仔唔識放，即係魚仔唔識放箭。等埋我一齊進攻，OK？喺大佬停止我嘅行動之前，我已經行動咗。我真係我有500幾粒 block， 我想係咁嘥我啲 block，因為我有500幾粒。Oh my god！大家 OK 啩？我揸3粒我就可以搞掂咗成個咩？等埋我啊！唔好行動住啊！一齊進攻啊！哇！
無人機喺度，我喺度揾緊無人機嘅本體。誒，好似無人機冇咗。OK。大家，大家等埋我而家行動啦。OK。等埋我，我未得。係咪噴紫色啊？ OK，而家暫時又好好啊！我哋個隊友真係 Marshall 佢搞掂咗無人機啊！你叫佢哋上橋，俾佢哋小禮物。你唔係真係想咁樣啦嘛？我估到你想。真係唔識望頭頂，可以珍惜眼前嘅嘢，但係唔睇下頭上面嘅人。幫手啊喂！不見師長。我叫你過去佢哋 base 啊！我喺佢哋頭頂啊！好！同佢哋。我開始過嚟啦！係死咗廿幾個。咁你射自己嘅？又係嗰啲 TNT，我都將我搞蝕佢啊！只有幾個人。我個手腕就太渣啦。TNT 無人機仲喺度。我哋拎晒咗去輔助，如果唔打嘅阿三，應該或者係輔助。對手就係朋友，敵人嘅敵人就係朋友。OK， 大家。帶佢喺度努力咁樣打緊中間嗰隻嘢，我喺度努力。我哋唔可以出面觀眾㗎，加油！快啲兩粒 TNT， 兩粒平整嘅 TNT， 我飛過去黃色隊。哎呀，你有黑血點嚟啊？嚟都唔肯嚟。太勁！所以我要搞到，如果你搞到佢，如果你搞到佢無人機嘅話，就會我先可以衝，我先可以衝。最明。佢幫我做咗少少快速嘅行動，加速。哦，你TNT 仲係跟住我。我用咩箭頭啊？唔係我哋行一場，我哋行唔係玩咯，烏克蘭。係喎，你話我哋玩死亡連貫。烏克蘭喎真係，烏克蘭喎。下一集啦。搞咩啊？可能係。又係嗰個水暴佬啊！走啊！流程得唔得啊？走啦，我哋都唔死啦。有90%我哋會。佢死啊！你後面，你向後跳一步就係你嘅最好嘅地方。哦，打佢真係。哼。OK，我哋 O 咗啦。